欢迎大家收看 Empus 的优仔攻防。今晚焦点当然是英格兰足总杯决赛，曼市双雄曼城对住曼联。讲少少题外话先，最近在 N 字头那个频道就看了一套是讲韩国的职业棒球那些团长，其实即是 manager 领队教练咁样啦。我本身几喜欢看这一类的电影啊连续剧咁样啊，因为有共鸣之外呢都睇到一啲作为教练啦领队点样管治嘅呢个方法。咁所以其实就睇呢两位嘅英超领队啦，哥迪奥拿啦同埋坦夏啦，其实都唔简单，应该都经历咗好多嘢。咁哥迪奥拿就之前提过啦，佢近年都不断咁即係突破自己啊，好多嘅思维啦。咁坦夏亦都喺短时间之内曼联有好多嘅问题亦都慢慢开始解决啦。所以你话如果呢两位领队嘅故事都真係有排讲，但係值得尊重，因为两位嘅领队相信都会要理唔少嘅问题。即係好多时球场你话联波另一样嘢，球场内外亦都要应付好多嘅情况啊。咁讲返啦，今晚呢一场嘅足总杯嘅决赛啦，咁反而你话打法啦，球员出边个大家都好熟㗎啦。反而我成日都会諗呢一场赛事会系咩环境，嗰个战况会系点样，有个预判啦。都讲过啦，其实就哥迪奥拿近年呢特别今季带领嘅曼城呢系有少少调节嘅。即係俗语话以结果为目标啦。佢亦都系唔会去到咁关键嘅大战啦，好多嘅变即係变化太多，唔会以稳阵为主。亦都今季試過一啲關鍵賽事領先嘅情況之下直情唔上，等你嚟打反擊都試過。咁就當然係強啦，曼城咁啊特別嚇親你啦！記得歐聯四強點樣淘汰皇家馬德里。咁但係我估計哥迪奧拿呢一場嘅決賽都會穩陣行先，因為始終一月份都試過輸咗俾曼聯啊嘛。咁啊嗰場波曼聯特別係華舒福啊靈光一閃啦，咁至於曼聯嘅領隊坦夏咧，我估計一定都係會諗揾手打反擊，咁啊睇下有冇機會中場方便啦。因為艾力神、班奴費南迪斯同埋卡斯美奴都係好，係好有卡士，但係嗰個速率夠唔夠咧？攻防嗰個節奏咧，有鑑於皇馬卻奧斯同埋摩迪對住曼城嘅時候都失勢。所以預計啦，亦都同外間都有好多嘅預判都係一樣。呢三個好嘅中場，曼聯會出㗎啦，定係會加多個防中，咁啊先至有機會。同埋會唔會偶爾會喺中前場嘅逼搶啦，令到曼城有冇機會喺後防龍門飆入嘅時候出錯啦？呢個都係我今晚想睇嘅重點。咁至於哥迪奧拿今屆今場波會比較穩陣之餘咧，佢仍然會爭取中場極大嗰個優勢同埋主導權，所以中場嗰個反搶咧，一定仍然都會做得會好徹底嘅。當然啦，你話曼城啦，最優勢最大嘅優點就係佢哋可以變中前場，可以有另一隊派出嚟嘅軍隊，所以就呢方面佢哋兵源係好充裕嘅。咁啊，另外就曼聯有冇機會再一次好似一月份贏2-1贏曼城嘅時候，僅有嘅機會把握到呢，都會成為一場波好多好多嘅看點。加上一場係曼市打比啦，我最後預計啦，一場波冇想象中咁飛沙劈石嘅，會嚟得比較穩陣啲。始終都係一場決賽，我覺得曼城喺穩陣嘅情況之下，估計佢會唔會失波，會贏1-0或者2-0。甚至乎係有機會上半場打和，下半場曼城先至揾到最終電勝，而捧走今屆嘅英格蘭嘅足總杯。咁啊，睇下最終曼城係咪可以今季三冠王嘅美夢達成第二個啊！多謝大家支持，繼續收睇我哋安博體育傳媒，下次見。想緊貼住最新嘅足球籃球資訊，記住訂閱我哋 Empus 安播嘅頻道啦。